今日我哋抽糧啊，預備上面清除雜草。嗱，呢個開向翻笪田，下面呢有清除雜草嘅。本嚟呢個冚唪唥都係草，嚟到呢度深入內陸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呢啲嘢啦。咩嚟嘅咧？哇！以為少少地啦，原來唔係。哇！嘟嘟嘟嘟嘟。脫皮啊！呢條蛇，呢條咩蛇咧？應該係蟒蛇啦。大家覺得係咪蟒蛇啊？蟒蛇即係冇毒啦，唔使驚。繼續。仲有一啲唔知去咗邊度，砌唔翻成條出嚟。